Hello， 各位朋友，我係 Candy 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Hugo。好啦，今日咧 Hugo 真係非常之浪漫，帶我嚟行情侶路喎。係咪啊？你真係行情侶路咩？唔使做啊，做嘢㗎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唔係行情侶路，係今日咧係嚟拍海景房㗎。冇錯。嗱，咁現時咧我哋處呢個位置咧情侶南路啦，亦都係拍我哋呢個樓盤就叫做玉海帝景㗎啦。係。係。咁嗱，我呢啲位置啦，見到嗰度打俾個鏡頭，嗰度就係港珠澳大橋嗰個人工島。我哋經常講話30分鐘返香港，咁呢個盤咧就真係真正做到30分鐘返香港㗎啦。係啦，去返人工島非常之近啦，嗰度就係啦，而且嗰度就係港珠澳大橋啦，而且咧呢度就有一個九州港喎，我哋亦都係可以搭船返到香港啦，可以去返深圳啦，同埋去返香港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講下價錢先啦，其實呢個盤今日點解要帶 Candy 過嚟睇咧？因為真係太吸引到個價錢。咁喺之前我哋賣嘅時候啦，高峰賣到53,000蚊嘅平方，53,000。咁依家你估下咩價錢？我唔知。19,000，即係之前5萬幾，依家19,000，等於係3折。嗱，咁之前賣佢5萬幾買嘅，真係要跳樓價啦，真係。咁嗱，呢片海講真嘅，嗱呢個海景你 feel 下先，呢個海景其實5萬蚊都值嘅。係啊。但係依家19,000就擁有呢片咁嘅海景，嗱對面澳門。係咪先？成片海喺度。嗱，望翻後邊咧，嗰邊就係我哋賣緊最貴，而家珠海賣緊最貴嘅樓盤就係人行濱海中心啦。之前7萬蚊㗎。係啦，而家都唔平啊，都賣到5萬幾啊。所以其實珠海嘅海景一線海景完全無遮擋嘅景啦，即係呢啲咁嘅樓盤咧係少之又少，基本上咧賣完就冇啦，清貨5套。得翻5套貨呢度，真係只有5套嘅啫。係啦。咁如果你喺香港咧話買一套海景房，真係甚至要上千萬，甚至上億啊！但係呢邊咧，你19,000就可以攞低一套海景房，而且係一線無遮擋嘅。真係一線海景啊！真係上盤嚟嘅，而且只有5套喎。最後5套。係啦。最關鍵係咩咧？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買喺呢度，你同啲 friend 咧香港揸車過嚟行人工島，其實都唔使落島啊，都未落橋。係咪先？你喺橋上面已經係只要同啲 friend 講嗱，嗰度就係我屋企，係咪啊？係咪好有成就感？好威啊！成個成功人士，非常之正啊！全海景喎，係咪？咁嘅景講真嘅，今日天氣就有啲陰啦。如果係天氣好好嘅時候，其實望住成片海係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嗱，可以望翻咧，我哋前邊咧仲有好多朋友咧喺度跑步啦，同埋喺呢度散下心啦，咁樣都完全 OK 噶。嗱，平常時咧，你同朋友過嚟啊，咁我哋行下情侶南路啦。咁珠海大家都知道，情侶南路係一個好出名嘅路線嚟噶。咁平常時我哋踩單車啦，睇下日落啦，睇下日出啦，都係非常之正嘅，真係好浪漫，好寫意噶。係啦，嗱，今日天氣雖然有少少唔好啦，但係咧我哋都可以望到一線無遮擋嘅，而且對面就係人工島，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正嘅，而且我哋休閒嘅地方咧，隔籬嗰度就有一個石景山啊，石景山公園係咪？公園啊，係啦，嗰度咧就有個纜車啊，我哋上去望翻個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之前咧我哋有同朋友去過一次，我上去坐纜車就可以步行啦、行山啦，咁上去嘅話咧都係超級靚仔嘅個景。其實講真嘅，呢個盤咧，我哋今日過嚟主要係因為佢價錢太吸引啦。係啦，19,000蚊，全海景19,000蚊。講真嘅，好多西區啊，之前西區嘅樓依家仲賣緊萬幾蚊，但係呢度都係萬幾蚊咁嘅景。同埋真係就喺港珠澳大橋落橋點嘅咋。係最緊要係咩咧？佢而家係精裝現樓嚟嘅，係精裝現樓，即買即收樓，係啦，即時可以享受咁樣嘅全海景。係啦，咁你都唔使等咯，唔使等。係啦，咁我哋介紹個戶型咧，全部都係大平層嚟嘅，而且都係帶有工人房嘅。咁你知道啦，大平就肯定需要工人姐姐噶嘛。冇錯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上樓。係咪先？好啦，咁現時咧，我哋嚟到咗樣板間啦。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個戶型咧，就係264平方4房嘅，而且咧仲有一個251平方3房嘅，而且4位啊。好啦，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好。嗱，咁入門嘅位置咧係我哋嘅大門雙開門，唔係子母門，係兩扇門雙開門，超大氣啊！你睇下呢啲門啊，即係質感就係唔一樣嘅，好高端大氣。而且佢好實啊，佢呢個門好重啊。好似啲裝甲門咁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入戶花園，屬於我哋嘅前廳啦，可以喺度飲茶啦。其實做呢個前廳咧，做呢個茶室，我覺得
係比較中意嘅，因為好多朋友嚟到啦，可以飲下茶啦，傾下偈啦，係啊，係咪啊？而且做得好大氣啊！冇錯，因為佢呢張咁嘅台咧足夠大，你幾個 friend 10個8個 friend 坐得落嘅冇問題㗎，跟住係啊，後邊就可以放埋啲酒啊嗰啲咁啊。係啦。咁我哋呢邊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嘅九州港碼頭啦。啱先都有同大家講啦，我哋呢邊咧都可以落樓下就可以直接搭船翻到香港同埋深圳啦，超級方便啊！翻香港1個鐘都坐船啊！係啊。超級近，而且港珠澳大橋咧就喺我哋對面喎，樓下就港珠澳大橋，半個鐘翻到香港。所以話你話單價19000起嘅單位，咁而家真係執上盤啦，只有5套啊。最後5套，同埋呢個嗱，見到呢個廚房啦，大家見到其實我覺得好中意啊，即係大氣少少啊呢個廚房。係啦，即係佢呢啲咁比較現代化輕奢風嘅風格啦，係我中意嘅風格嚟。大家見到呢啲餐邊櫃啦。放埋酒啊，好貼心啊！放埋酒已經可以即時飲㗎啦。就可以係做嗰種透明玻璃嗰種啊，係冇錯。哇！呢邊呢個中島台做得靚。呢個中島台嗱，阿姨喺度幫你去煮飯啦。你喺度食嘢得。喺度食得啊！啲工人幫你搞掂。請3個工人姐姐先得啊！3個啊！咁大。係咪啊？3個工人姐姐。喺度煮餸啦，喺度洗嘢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呢個做得幾靚仔喎，咁樣其實都係膠標嚟㗎啦。上下廚櫃最好細，而且廚房都做埋天花，吊埋天花俾你，幾靚仔啊！嗱，咁入嚟呢邊咧，工人房啦，入邊有工人房，都係工人姐姐住嘅地方啦。嗱，咁呢個工人房咧，其實對於我哋香港嚟講咧，都係屬於比較大嘅面積啦。嗱，呢邊咧就冇開燈啦。嗱，咁呢邊咧都係有獨立嘅空間嘅，喺度沖涼啦，上洗手間啦。咁我哋後邊咧，亦都係我哋望到山景嘅，我哋嘅山景嘅。嗱，咁就背山。咁呢度同埋啦，嗱呢度就係工人姐姐啦，咁喺度買完餸。呢度有個私家電梯，有工人上呢度上嚟啦，係咪先？就唔使話行到大門口嗰邊啦，係啦。唔會話有一種打攪到嘅感覺咯。係咯。工人姐姐平時係執下衞生啊，同人煮下飯食啊咁樣咯。其實我真係第一次拍嘅樓盤咧，工人姐姐都有私家電梯。係啊，私家電梯自己獨立電梯啊，唔使騷擾主人家，係咪先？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設計得非常之好咯。咁豪宅就係咁噶啦，要唔係點叫豪宅咧？上次我哋拍官神都冇咁樣。都冇咁嘅，係啦。係啦。嗱，咁呢個大客廳啦，大家有冇 feel 到呢個氣派啊？即使你坐喺客廳嘅每一個位置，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。都係全海景，即係全海景啊！望住港珠澳大橋，望住澳門景。其實呢度啦，到晚上。嗰邊澳門嗰啲樓啦，全部開晒燈，其實夜景都好靚嘅。係啊，而且港珠澳大橋就喺我哋左手邊啦，係啦，可以望到我哋左手邊個景啊，好靚仔啊！嗱呢個廳啦，佢嘅設計啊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啲梳化啦，咁佢係比較大張嘅，所以咧就會即係我覺得好大氣咯。係啊，肯定要大氣啲啦，你住大平層，你唔大氣得㗎。然之後嗱，前面咧放個大投影，就唔使買咩100寸電視，我覺得100寸都唔夠啊。再大啲先。嗰啲大屏幕啊，大嘅投影幕布啊，咁喺度坐住喺度，哇！睇個電影，而且佢兩邊仲做埋啲背景牆啊，所以睇起身咧真係非常之現代嘅輕奢風啊。冇錯。咁呢個你中意啱先係咪好中意呢個啊？係超級正，就可以喐個，哎呦！嗱，就可以搖下咁樣。嗱呢個咧，真係晚上咧咁啊，同埋兩公婆啊，或者同小朋友、同屋企人啦喺度傾下偈咁啊，飲下茶、飲下酒，望住呢片海，哇！一日嘅煩惱。可以話係根本就係冇煩惱喎，住喺呢啲咁地方有咩煩惱啊？如果係我嘅話，我而家都冇煩惱。冇煩惱係嘛？即使唔係你住都冇煩惱。甚至想斟杯茶喺度嘆下，都唔想拍視頻啊。係咯，嗱，即係見到呢個景啊，其實真係好正，大家可以 feel 下。係啊，而且呢個位置咧，講真嘅真係唔錯。嗱，前面就港珠澳大橋咯，係啦，嗰個人工島啊。前邊就可以望到啦，而且咧，我哋呢邊咧亦都係非常之靠近我哋嘅醫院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呢正常嚟講咧，人係正常都會有啲頭暈身㷫啊，咁樣係嘛？咁我哋去翻中醫院咧，都係5分鐘左右嘅時間啦。同埋一個中西結合醫院咧，都係10分鐘嘅時間。其實咧，咁我哋去翻醫療又近啦，去翻我哋嘅香港又近啦，咁其實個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。真係好靚啊！呢個位置嗱，見到嗱嗰條就叫江邊橋，咁啦喺我哋屋企樓下，前面右轉幾分鐘就上到去個人工島噶啦。係啦，真係半個鐘翻到香港，呢個位置真係好正好正啊！又可以望埋山啦，一線海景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啲咁嘅呢個景19000。你諗下啦，之前人哋賣5萬幾係啊，之前5萬幾，依家19000，不如其實我都好想買翻套。可以㗎，最後清盤5套啊，嗰位朋友。最後5套，最後5套。
最後5套嘅咋，而且都做埋中央空調俾我哋㗎啦。咁呢啲豪宅肯定必須中央空調啦，係咪先？如果獨立空調嘅話，咁就冇嗰種 feel 㗎啦。係啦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次臥啦。呢邊亦都係可以出露台㗎，出露台咧，而且佢可以做米8嘅床，3邊落床位。係啦，呢邊咧就早上可以出去健下身啦、嘆下啦、睇下日出啦，晚上去睇下日落啦，超靚嘅呢個 view。嗱，咁我哋呢邊咧衣櫃位置都係有㗎，而且佢出嚟咧都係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，後期咧你可以喺出邊放翻做翻個門都冇問題㗎。佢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㗎。同平時我哋 Hugo， 我哋平常時拍嗰啲完全唔同喎。係喎。嚇，呢個次臥都咁大嘅。係啊，呢個洗手間超正啊。咁呢邊咧，其實諗睇呢邊先啦。睇呢邊先啦，主人房就壓軸啦。嗱，呢邊咧就全部做埋啲衣櫃啦。嗱，成面嘅衣櫃其實夠你擺好多衫㗎啦。夠啦，呢個小朋友住咯，啱先嗰個長輩房，呢個小朋友住。呢個小朋友住啊，正啊，全部套間嚟嘅啦。生2個3個都夠住得落啊！係啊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九州港啦。嗱，呢邊睇個景其實都好靚㗎。嗱，最出邊嗰度咧仲可以睇埋嗰個山啊，睇唔睇到嗰個山景啊？跟住天氣有啲蒙啊，跟住係啊，如果天氣唔蒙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睇到深圳㗎。真係睇到深圳嘅。我哋呢個位置去翻深圳都係好近啊，大概都係1個鐘到嘅咋。冇錯。後期咧嚟緊都係有深珠通道。嗱，咁呢個套間嘅一個衞生間其實都係大咯。超級大，3個人企喺度都得。嚟馬桶啦，同埋我哋嘅面櫃啦，都幫你做好晒，入邊有收納空間嘅。嗱，好。就咁，我哋去睇翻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正。主人房我比較中意呢個主人房。哇！呢個主人房正啊，睇入到嚟啦。我諗呢個做一個好大嘅屏風。其實呢個衣櫃啦，就為咗擋住嗰個主人。係啦，唔好直衝啊嘛。係啦，唔好直衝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衣帽間。中唔中意啊？呢個衣帽間我好中意啊。呢個衣帽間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梳妝台啦。哇，真係好正，我好中意呢個衣帽間啊。而且咧，佢呢邊嘅衣櫃咧，全部空間收納好多啊，好多收納空間真係超正啊！你擺幾多衫都得啊！你呢啲包啊都夠晒啦。呢邊咧有一面成面嘅鏡喎。嗱咁哇，照得超級正。嗱咁你沖完涼出嚟咧，直接喺呢邊換衫就得㗎啦。大家見到主人房嘅廁所啦，佢係分開嘅，即係乾濕分離晒咯，完全嗱呢個洗手間呢度嗱呢個位睇下先。其實兩公婆都可以一齊用嘅喎。一齊用。嗱，仲呢邊仲可以睇到。睇到係咪啊？係唔係啊？一邊喺度屙屎，要咁刺激乜嘢？一邊喺度沖涼。嗱，呢度擺埋浴缸，嗱呢度睇下先，呢度係擺埋浴缸嘅位置都仲係夠。浴缸咧都係可以望到海嘅。哇！喺廁所都可以望到海。喺廁所都望到海，屋企係咪好威啊？係啦，嗱，都係雙星盤啊。雙星盤就唔使爭啦。呢個戶型我好中意，真係好中意。嗱，呢個主人房真係夠正啊！即係好似啲落地玻璃啊！正啊，真係好正！呢個景啊，真係係啊，無敵啊，無敵大海景。19蚊喎，直到嘭嘭聲。喺珠海喎，情侶路喎，港珠澳大橋喎，樓下望到港珠澳大橋。咪咯，19,000講真嘅喺珠海，可能好多樓攬埋都兩三萬起步喎，但係兩三萬係好多冇景嘅喎。其實咧喺呢個房間嘅位置咧，我哋早上可以望到日出啦，因為我哋呢邊咧係東南向嚟嘅。係啦，日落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望翻嗰邊啦。啊，係睇日落，呢邊睇日出，嗰邊睇日落。係啦，啱晒。但係呢啲嗱，講真嘅 Candy，呢張床啦，對於咁大嘅主人房，我覺得仲有啲細嚇，應該係米8嘅嘛呢個。2米幾都先啱嘅。你可以做啲大2米幾、2米2啊，嗰啲床先夠霸氣啊。係啊，其實呢個房間有啲大得滯，我覺得。佢應該擺啲嘢，擺啲其他嘢先。嗱，呢間房啦，加埋嗰個。衣帽間啦，60平方應該都有啊，好大呢個面積。60平方可以做2間房啊，係可以做一個一房一廳啦，60平方。係啊，但係可以間開呢個主人房其實真係好正，呢個景啦，包括嗱呢啲沙發，我覺得嚇，我個人感覺呢啲梳化都唔夠大，可以買到嗰啲長一條過嗰種啊，按摩嗰啲係嘛？即係嗰啲夠大氣啊，夠啊！呢個景真係靚啊！係咪啊？下次真係過嚟拍幾條視頻。下次過嚟買係咪？係。下次過嚟。非常之，下次過嚟都冇啦。即係呢個得5套。嗱呢度咧，其實講真嘅，我覺得呢度主人房嚇可以放個投影喺度。係喎，你咁樣去投影，咁你兩公婆坐喺嗰度。放住瞓住喺嗰度，哇！望住睇
即係睇大片，唔使去電影院啦，係啦，自己睇得㗎啦。係仲係港珠澳大片，咪係咯，正啊！睇喺屋企喺房度睇大片，幾係啊，正咧！都唔使話出去睇電影啦。電影院都咁啊冇 feel 啦，已經係。雖然啦，我哋周邊咧都好多配套嘅，咁譬如咧我哋嘅珠海嘅免稅啦，同埋我哋嘅商場啦、海濱公園啦、海濱泳場啦，都係喺我哋隔離嘅咋。咁隔離呢個戶型睇下嗱，我哋係一梯兩戶嘅啫，兩梯兩戶，兩梯兩戶，就相當於一人一梯咯，一人一戶咯，係啦。咁呢個門我哋就唔打開啦。嗱，咁我哋介紹呢個戶型咧就係251平方嘅。251。係啦。嗱，咁我哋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屬於我哋嘅入戶花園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山景同埋山景啦，九州港都望到嘅。係啦，超級靚仔。嗱，啱先嗰度隔離嗰度就係九州港啦。係。佢呢種好中式嘅設計喎。嗱，呢個戶型咧，佢嘅裝修就係好中式嘅設計。係啦。可能有啲懷舊啊，即係有啲客戶有啲朋友比較中意懷舊嘅呢個風格，可能你會好中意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風格唔錯嘅。即係呢個風格似唔似翻到去80年代嘅香港啊？係復古感嗰種。復古係啦，冇錯。香港嗰啲80、90年代80年代就咁嘅 feel 啦，超級靚啊！嗱呢個餐廳啦，我覺得佢擺長台就可能有啲唔係好舒適。係。因為我朋友啦，其實我朋友都係住喺呢度，但係住喺隔離個單元。即係佢擺咗大圓台啦，好大嘅圓台會好啲，因為佢擺呢個長台，我感覺就冇咁溫馨，冇咁好睇，冇咁方便。係咯。係啦。嗱咁呢個廚房我都幾中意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呢啲真係整得好高級喎。因為佢係啊，呢啲木紋啦，呢啲咁嘅我都係第一次懷舊式嘅，其實你會見到真係會好舒服。但係就比較難搞衞生，但係唔緊要，有工人姐姐。阿姨㗎嘛，邊使你自己搞啫？係你有工人姐姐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呢啲裝飾，呢啲。呢個雙開門冰箱啦，又擺喺度。真係有嘢飲嘅喎，算啦。今日就唔大切，下次啦。嗱呢度咧都係工人房嘅位置啦，工人阿姨你啱先講啦，呢度都係鎖住咗，出邊就係電梯啦。係啦，嗰邊出邊係電梯。係啦，呢邊係鎖咗嘅。咁呢就係工人房啦，係工人房。工人姐姐房啦。嗱咁我哋周邊咧亦都係好多學校嘅，咁我哋樓下右手邊嗰度咧亦都係一間學校嚟嘅。係啦，咁既然都可以保證到佢一個保值空間同埋升值空間啦。係啦，配套咧呢個就完全唔使擔心㗎啦。而且咧又係現樓嚟嘅喎，冇錯。係，咁我哋睇翻出邊呢個大廳。呢個大廳啦，講真嘅。呢邊就做咗一個屏風啦，呢度仲有一個入戶大門㗎啦，相當於有2個入戶大門啦，大門啦。咁呢度咧做晒啲酒櫃啊，其實大家可能會好中意，因為真係好有以前嗰種 feel， 香港拍電影嗰種 feel 啊。冇錯，80年代。係啊，而且佢呢啲都係紅木實木嚟嘅。呢個廳其實講真嘅。佢呢個家私啦，擺得有啲小氣啊！我感覺啊，因為咁大氣嘅客廳，你個樓咁大個位做咩咧？即係攞嚟打籃球定係攞嚟踢足球啊？係啊，佢呢個位置有啲嘥咯，我覺得都係。即係我覺得你家私啦，要買啲大氣啲嘅。呢度啦，可能買到一個一模一樣嘅，要長啲嘅，咁啊大氣啦，係咪啊？呢側邊嘅 sofa 啦都要買大啲嘅。係啊，冇必要咯。即係我覺得會好浪費呢個客廳咯，會啊。係啊，佢呢個客廳空間係 OK 嘅。係啦，咁你可以參考翻佢呢個設計啦。但係咧，嗰啲家私咧，後期我哋自己去搞就得啦。係啦，自己搞啦。嗱，咁呢邊咧亦都係冇遮擋㗎。哇，超級靚仔！哇，有啲太陽出嚟咯喎，而家佢呢個露台好大喎。露台係好大，佢有啲半弧形嗰啲啊，係啦，而且而家有啲太陽出嚟，唔知你見唔見到咧？嗰邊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別墅區㗎，係半山別墅，即係一有啲陽光啦，你就會覺得舒服，更加舒服咯，即係望得更加遠啊個視野啊，你就會舒服好多，個海水咧都會藍少少嚇，係真係會藍啲嘅。會藍啲嘅，係嗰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交站啦。我哋去翻咧珠海市區啦，呢邊係屬於吉大啦。下邊都有公交站。係啊，左邊同埋右邊都有公交站啦。我哋嘅朋友買呢度都唔會坐巴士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呢度真係方便嘅。嗱，咁地段咧就唔再強調啦，因為咧啱先講咗好多次啦。即係我覺得呢兩個戶型俾我感覺都係好大氣。係啦，我真係好想擁有咁嘅夢中情房啊！夢中情房，睇埋呢邊先。嗱，呢邊就同啱先個差唔多嘅，都係個客房啊，又睇下先啦。客房
嗱呢邊咧出露台嘅，兩邊都可以。啱先嗰個戶型都係可以出露台嘅，係冇錯。係啦，其實戶型係差唔多嘅。嗱上邊咧都做埋吊頂俾我哋嘅啦，衣櫃啦，同埋我哋嘅三邊落床啦，都係 OK 嘅，都係一間做一個套房又得，唔做套房又得。嗱呢個就洗手間客房。嗱呢度就有個沖涼嘅地方嗰邊啊，咁呢個就係出邊嘅公廁。係啦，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啦。嗱客房都唔錯㗎，其實。呢個景可以嘅，客房個景都幾靚㗎。係啊，可以望翻我哋後邊。嗱後邊咧就可以行翻，攝影師行翻呢邊嘅位置都可以望到少少海景嘅。係啦，山景海景咯，其實幾靚㗎。因為呢個大家咁即係 feel 下，感受下呢個客房其實都好大啊。係啊，同主人房差唔多。咁梗係啦。係啊，比我哋屋企嗰啲主人房仲大，因為佢大平層。咁你咪知咯，知咪好咯，大平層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係啊，呢個套間。呢個套間，佢啲設計好特別喎，好復古喎，佢就係復古風嘅就係。呢邊咧黐埋啲磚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嗱呢邊咧就智能馬桶啦，同埋我哋嘅鏡面櫃啦。嗱呢度仲有一個鏡可以出嚟照，係咪啊？照下睇你靚唔靚先。好貼心啊！睇下靚唔靚先。係啊，就可以照嘅喎。咁呢個主人房啦，咁主人大家見到呢個衣帽間。都好大，當然啦，你啱先嗰個大啲，咁梗係啦，啱先個大，啱先個大10個平方啊嘛，係啊，哇，嗰個我最中意噶啦，嗱咁呢邊，哇呢個浴缸位正喎，比啱先個浴缸位仲要正喎，好大啊呢個，咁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就比啱先嗰個浴缸會大好多，係啦，因為啱先嗰個咧佢係間開咗兩邊，你都話一邊就廁所一邊沖涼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大啲嘅，但係呢個就。兩邊分開咯，乾濕分離咯，係啊，我比較中意啱先嗰個戶型，但係呢個咧可能都有人中意佢呢種裝修風格，係兩種完全唔同嘅風格嚟嘅，但係咧呢個景啊真係一樣嘅，好正啊，真係，哇真係好靚！大家見到呢個成個海，每日一瞓醒覺擘大眼見到陽光啦、沙灘啦、大海啦，哇正！正喎真係，樓下咧仲有啲塑膠跑道俾我哋早上啦去晨跑啦，晨運咯，係啊，或者係晚上嘅時候喺度話睇下日落。咁呢張床咧就顯得唔夠大氣啦，我覺得係咪啊？好奇怪，係咪喺呢度咁？擺一張咁細張咁矮，咁應該大啲大氣啲，係咪啊？係應該高啲先得。咁然之後背後呢個屏風咧就即係呢個就都要整大啲，咁啊大氣好多。不過佢呢個真係好復古風噶啦，打造完全兩種唔同嘅風格咯，係啦。中央空調全部都做好晒。係咯，其實19,000蚊係咁噶啦。係啦，嗱已經好好啦。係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呢個就係260幾平嘅，咁你計翻19,000蚊，大概都係幾百萬啫。500萬500到啦。左右咯，其實都。知唔知以前我朋友買係12萬買嘅。1200萬，咁你而家買兩套，而家可以買兩套啊！即係之前佢就樓可以換兩套，依家係睇下呢個景，即係你覺得19,000啊？應該買一張台喺度坐下飲下茶先啱。好似啱先嗰個裝修咪啱咯，記唔記得可以搖下喺度望下飲下喺度飲茶，同埋啲 friend 喺度傾下偈啊，咁樣又係一日啦，都唔使去邊度玩啦，喺屋企坐下玩下得，睇下海景係嘛？以前咧，我哋仲會話去嗰啲，其實咧吉大咧係有好多嗰啲清吧嗰啲級嘅，咁晚上嘅時候可以睇下海景啊，飲杯嘢啊，咁其實你都唔使去啲級消費啦，自己喺屋企斟兩杯咁樣嘆下幾舒服噶。冇錯，係啦。其實呢個戶型啦，即係我覺得，跟住我哋拍呢個玉海大景啦，係啦。其實真係最得翻5套至執漏，有興趣嘅朋友啦，真係最緊要快，因為以前賣53,000。依家19000，係啦，所以睇海景嘅朋友咧，呢套真係好值得你考慮嘅，因為佢配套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啱先都有同大家講啦，中醫院咧都係5分鐘嘅時間，同埋我哋嘅中西結合醫院都係8分鐘到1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。咁我哋身後咧就係我哋嘅人工島啦，同埋我哋樓下去翻九州港咧都係2到3分鐘嘅時間嘅咋，可以搭船翻香港啦，亦都係可以坐車翻香港。樓下就有2個公交站啦。
同埋咧，我哋左手邊咧嗰度仲有一個石景山公園啦，入邊咧就可以坐啲纜車啊，去行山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當然啦，我哋樓下亦都係有塑膠跑道啦，同埋我哋運動嘅地方，而且咧我哋樓下亦都係有游泳池嘅喎。係啦，咁其實都係首期幾廿萬咯，因為1.5成首期，係咪都係幾廿萬，就可以擁有呢啲咁靚嘅海景大平層。係啦，真係最後5套，有興趣嘅朋友啦，你出嚟望一望先，最後5套，到後面冇得，你想買都買唔到啦。係啦，可以出嚟望一望先，唔係要你買，你要睇過先，實地考察過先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就再考慮咯。同埋因為佢真係比較稀缺，而且真係5套㗎，冇講大話，真係只有5套嘅咋。話唔定你出嚟睇嘅時候得翻2套、1套、2套都唔好正常嘅，呢啲都係好難講嘅。係啦，如果話想要詳細資料，朋友咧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啦，亦都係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，俾詳細資料俾你睇睇，亦都係同你講解翻我哋周邊嘅地段啦，同埋配套啦，係啦，同埋戶型圖啦，都可以 send 俾你㗎。